其實咧，我係好想八卦一下咧，咁有啲嚟自中國朋友嘅即係關心咧，會對你屋企做，即係對你個人生活咧造成咩類型嘅滋擾？因為大家都好即係好關注咧，即係我出嚟搞呢啲運動啊！如果我紅咗，咁我俾中國嘅朋友關心，我會變成點樣？始終我都成日仲坐喺度好處冇啦，係咪？好啱要咁講啦。我係學民思潮嘅召集人啦，咁所以左派揾得多數都係招呼我。我受到嘅待遇就係話文匯大公報嘅報導啦，去話我香港紅衛兵啊，再唔係就係我係受到啲公民黨嘅律師操控啊，同埋 comment 啦。另外就係中國國務院嘅藍皮書唔係白皮書會點過我名啦，咁。但係實質嘅影響就係電話會俾人偷聽啦，即係例如夜晚同女朋友講電話會俾人偷聽咯，好大回音咯。咁你有冇同佢講翻啲咩啊？你即係知道佢聽下，喂，咁你有冇咩？你聽完你想唔想聽到？即係問嘅話，即係喂。我估佢聽下都唔想聽啦，應該佢會覺得我好心。係啦，咁另外一個實質嘅影響就係我去台灣嘅時候，我係俾一啲人係。跟蹤佢跟蹤我之餘係知道我住邊間酒店，住埋喺同一間酒店，知道我幾時去台灣，幾時翻香港，全部係知道晒。咁我喺台灣就我去到邊，佢跟到邊咯。咁但係實質嘅影響我係未試過俾中聯辦嘅人揾我食飯啦，冇中間人揾我傾偈啦。咁我嘅人身依然好安全。除非翻大陸咯，咁啊難啲。都補多兩句咧，就係其實頭先所講嘅勾線咧，當然我諗學民思潮。如果你做得召集人、發言人都會經歷呢樣嘢，或者其實唔同民間團體佢哋嘅即係比較負責對外傳媒工作嘅朋友咧，都會面對住呢樣嘢啦。咁但係勾線咧就其實都唔係每日24小時都係咁勁嘅，即係譬如話臨近，譬如香港一啲好重要日子，譬如話我哋之前6.2公投啦、7.1遊行啦、6.4啦呢啲咁重要嘅日子咧，你係基本上係冇可能煲到電話粥，因為你根本冇可能聽到對面電話即係對面聽嗰個人講啲乜嘢嘅，係完全唔能夠講到啦。咁當然我哋一啲好重要嘅事情，即係講到啲保密呢一啲啊，好多人都好有興趣。就係其實咧，我哋平時傾一啲真係好重要、關乎運動嘅事情咧，咁就其實就好少一啲好重要嘅嘢用電話傾，亦都好少譬如用 WhatsApp 呢啲傾嘅，因為WhatsApp 啦或者係電話咧，始終個安全度都唔算係太高。咁其實我有一位我哋香港嘅前輩咧，都有教過我哋，其實喺咩時間講嘢係最安全咧？其實咧就係當你喺鬧市之中，仲喺室外，因為佢裝唔到一啲即係偷聽嘅設備啦。喺室外喺鬧市之中一路行一路講咧，佢就係越完全聽唔到，因為鬧市佢跟唔到你太多人啊嘛。即係譬如喺旺角、尖沙咀，你一路行一路講，佢肯定聽唔到咯。咁所以其實即係都有呢啲咁嘅方法就教到我哋啦。雖然我哋一路行一路喺旺角行一路開會就有啲困難啦，不過我哋一啲好重要嘅嘢我哋都會即係咁樣去講啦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講緊左報嘅攻擊咧，咁其實我諗都唔單止係香港啦，澳門都好多時候即係民主派嘅行動都好多時候俾唔同嘅左報啊，即係媒體啊去攻擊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諗經過呢2-3年咧，我哋對呢啲左報嘅攻擊都已經唔係太即係唔需要，我覺得唔需要太上心啦。即係我哋大家即係對住呢啲嘅攻擊，其實應該輕鬆啲，因為其實咧從來左報嘅攻擊咧都係鼓勵緊我哋嘅。因為如果當左報攻擊你，甚至係點名攻擊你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你做嘅嘢係有價值，你做得啱啦咁樣。所以咧次次左報攻擊我哋都好開心。